咁多位波友大家好啊！奶茶咧今日咧身處於荃灣啊，嗱我就啱啱喺荃灣地鐵站，跟住咧然後咧就行過嚟愉景新城嘅方向，落天橋嚟到荃灣嘅 IEC Building。點解奶茶嚟呢？因為上面開一間嘅新嘅趴球嘅店鋪，咁啊想知係邊間嘅，其實請留意我呢個嘅 video 個 tab， 你就知啦邊間噶啦。OK， 環境唔錯啊，好開揚啊，係啊，咁啊亦都好方便啦。隔離有間71，對面嘅亦都係好多嘢食嘅福來村。奶茶咧就對於一笪地方咧就好有親切感嘅，因為我自細咧就已經喺度蒲噶啦，飲飲食食啊，玩樂啊，嗰個方向就係荃灣西。呢個方向就係荃灣中間福來村啊，好多嘢食嘅呢度。好，咁啊奶茶事不宜遲啦，咁啊都要去另外一笪地方做趴球嘅推廣，請大家繼續支持我 ，thank you， 拜拜。